家呢個時間咧係10月21號嘅大概2點半鐘左右啦。咁睇到我後邊呢度咁獨特嘅呢一個裝飾，就知道我而家嚟到邊度啦。冇錯，就係呢一個廣州動物園嘅呢個地鐵站呢一邊啦。咁皆因咧喺尋日嘅話咧，就有呢個熊貓雙胞胎同呢個狗狗同埋友友兩隻熊貓咧係正式喺度營業啦。咁加埋以前嘅呢個星一同埋呢個雅一嘅話，總共有4隻熊貓。我哋今日咧就去睇下佢呢個新開嘅熊貓館係點樣樣，帶大家雲逛一下。我哋就即刻出發。啱先喺地鐵咧，我已經係買咗呢一個門票㗎啦。咁成人嘅話就係20蚊嘅，咁啊小朋友嘅話就半價啦。咁啊，好似網友講咁樣，相當於就係5蚊雞睇一隻熊貓，咁都幾抵下喎。咁我哋一就即刻入園咧去睇睇呢個新嘅熊貓館係點樣樣嘅。個勁方便，地鐵一出嚟就係門口啦嚇。兩隻熊貓喺度好得意。手勢邊啊？佢咯。呢個廁所好得意啊！仲有兔仔喺度唱歌，等你去屙尿啊！睇下去廁所先啦。咁我哋解決完生理問題之後呢，我哋就直奔呢一個熊貓館嗰度睇睇係咩情況。好似尋日係勁多人喺嗰度哇哇叫，因為見到兩隻熊貓太興奮啦。咁其實由呢個大象館呢度咧，一直向前行咧，就可以去到熊貓館嗰度啦。咁點解我會知咧？因為星期六我先帶我個女嚟過呢一邊，咁啦，快啲去熊貓館度睇下咩情況啦！隻巨大嘅熊貓掌印，參觀大熊貓狗狗友友嘅呢一個熊貓館啦。咁按照呢條路線嘅話，就係新舊大熊貓館都可以睇晒嘅。呢度仲有好多介紹呢個大熊貓嘅呢個習性嘅，咁啊帶小朋友嚟呢，就可以一邊行一邊逛，一邊睇一邊介紹啦。呢度啲裝置都幾得意嘅，可以同個大熊貓比下身高，又好 Q 啊呢隻。因為我嘅身高其實同大熊貓係差唔多嘅，啱啱到佢隻耳仔嗰度。哦，好似前邊開始就人多啦，應該就係會見到兩隻大熊貓嘅地方啊！哇！呢度開始就勁多人啦，應該就係睇呢個大熊貓嘅地方啦。哇！圍滿晒啊！我哋又睄一睄睇唔睇到啦？見到佢喺度食粥。我哋算過去啦。嗰兩隻都喺呢度。點解感覺好似喺度屙白白咁嘅樣嘅？哎呦！走啦！走咗去嗰邊，然之後呢度一群人啊！哦，然之後就圍咗喺嗰度，應該入咗屋啦。結果佢哋蒲頭咗一陣之後又走咗，唔知去邊度啦。咁大家就喺度一路好期待佢哋走翻出嚟嘅，不過就唔知入咗去邊度，而家出唔翻嚟嘅。呢隻走翻出嚟啦，我都分唔清邊隻係狗狗，邊隻係友友喎。哦，熊貓。我喺度偷懶啦。
去食粥。超可愛。誒，另一隻又出嚟啦喺度，行咗一陣就匿埋啦。呢隻就喺呢度，一路一爬。你想問一下，這隻是叫什麼？這是99啊。你真係狗嚟嘅噃。另一隻又走出嚟啦，好似交替營業咁嘅喎。佢呢一隻長係咪個屎忽黑啲嘅咧？嗱，佢而家就兩隻都出咗嚟啦。同框啦，同框啦。咁老實講啊，我都分唔清邊隻係狗，邊隻係友，因為佢哋係熊貓雙胞胎嚟嘅。咁啊，如果大家分得清嘅話，咁都可以喺彈幕度發一發，睇下邊隻打邊隻啦。我哋日日就去舊館嗰度去睇下星一同埋雅一。開放時間係9點半到下午嘅5點半嘅，就去睇睇。哇，明顯呢度就人少咗好多。以前呢，平時呢度係週末係勁多人嘅。咁呢隻係叫做雅一嘅，佢應該係12歲啦，喺度瞓覺。係咪大熊貓啊？我偷過熊貓。呢邊嘅遊客都係稀稀疏疏嘅。我哋繼續向前行啦，咁啊，仲有另一隻叫做星一嘅，咁啊都冇乜人喎呢度啊。阿星一咁搞笑嘅，佢個頭直接就栽咗落去呢個木樁嗰度，好似都喺度瞓覺。呢個好搞笑啊，咁樣瞓覺。而家呢4隻就同時在館嘅，佢哋都相差咗9年啦。咁喺舊館呢度出嚟呢，仲有間熊貓咖啡嘅，咁就有啲飲品嘅價格啦，大家可以睇一睇啦。我就唔買啦。咁旁邊呢度呢，仲有間呢個熊貓文創嘅，可以入去逛一逛。仲有啲熊貓嘅盲盒啦，好可愛嘅。正版嘅星一雅一嘅玩偶啊！仲有呢個熊貓雪糕，亦都係20幾30蚊嘅啲公仔。
呢個朋友仔嘅呢一個身份卡係一個冰箱貼嚟嘅，幾得意嘅。呢個係星一，呢個就係雅一，仲有呢個髮型超型嘅阿航啊！呢兩隻大熊貓雙胞胎我覺得真係勁可愛咁，拍到我相機都就快冇電咁滯啦。咁啊，基本上咧，你如果係好似我咁工作日過嚟嘅話，好似人雖然係多，但係就唔至於話要排隊咁。但係如果週末過嚟嘅話，就做好排隊嘅準備啦。我估計應該係爆晒棚嘅。好啦，咁啊，以上就係我哋今期嘅所有內容啦。咁記得點讚同埋關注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一劍吉你囉柚。